Hello，今期我哋同大家推薦呢個細胸顯大、大胸又顯瘦嘅系列。咁呢個款咧，佢有3個色嘅，有呢個色啦，原來呢個色都唔透嘅喎，白色心都唔透嘅喎。仲有呢個色，仲有呢個色。咁大家會覺得好奇怪啦，呢個花同埋呢個花有少少唔同嘅喎，點解同款咧？佢係 B 杯係咁樣嘅 cutting， 而 D 杯係咁樣嘅 cutting。呢個係我哋 B 同 D 都有嘅，而個吊嘴就係一樣嘅。呢個都係呢個吊嘴嚟嘅，而築起嘅效果咧非常之吸引嘅就係細胸上開冇肉嘅朋友仔，冇肉咧最驚嘅就係捉下啲胸圍會離皺，着鬆咗之後咧呢個位飛晒條邊出嚟，而呢個咧即使離皺佢都唔尷尬嘅，就係咧佢側邊呢個位呢度加咗呢條橡筋邊，咁咧即使係你着耐咗鬆咗會個胸圍會有離皺，佢都唔覺硬㗎，因為佢加咗呢條橡筋邊之後咧佢係非常之貼咁樣包覆住嘅，咁咧佢就唔會見胸圍咧頂起件面頭衫，令你俾人睇到尷尬嘅一面就係離皺嘅感覺啦。而佢側邊咧都係包得非常之靚嘅喎，側邊呢度有2條軟膠骨嘅軟生嘅膠骨，而佢包覆咧都係胳肋底呢個位包得非常之好嘅，收埋胳肋底嘅弧度咧，將呢度啲肉全部推去前胸嘅，背後更加冇得彈，背後咧細胸 size 好少背後可以做得咁高嘅，背後呢度包覆係比較偏高嘅，而4排4扣。入邊咧呢個位就係面側成範嘅，呢度有啦，按摩住，呢個透氣度係超高嘅，而呢個位咧就做咗加高嘅設計，令側邊鎖肉鎖得更加好啲。細胸大胸咧就跌啲，個胸都仲好大，細胸咧就跌少少，都已經好似廢毛啦。所以咧更加矜貴嘅就係副耳啦。所以我哋細胸嘅朋友仔想要個胸顯得更加大啲嘅，想個攝線收得更加靚，同埋想着衫更加有曲線嘅，Amy 建議試一試呢個款，包你冇得彈，大家嚟試下啦。